Om Gana Tasmahasya Gana Jana Salagaya Chasu Yumitamyana Tasma Shulude Namaha Namo Vishnu Pradaya Radhikaya Priyamane Shushumar Bhakti Vedanta Nanai Namine Vancha Kapatulu Bistra Kipasi Nubayatra Padinam Bhafayu Vishnu Veil Namaha Vidaya Torasi Deva Pyaya Kesa Pacha Krishna Bhakti Prada Devi Sawaya Namaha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advaita Gadadhara Shivasati Gaura Bhattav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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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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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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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好啦，咁先向我靈性導師啦，北條維登特奶奶 Goswami Maharaj 頂拜啦，亦都咧向我嘅訓示嘅靈導師啊，北條維登特 Swami Maharaj 咧頂拜啦，亦都咧向整個 Rupa 嘅利斯利宗咧係頂拜㗎，亦都向奉獻者啦、聽眾新嘅朋友咧係頂拜啦。如果今日嘅課啦講得係有唔啱，又或者咧係有錯漏啦，請多多包涵 Hare Krishna。好啦，咁今日咧就係611啦，2026年嘅6月11號啦，咁係呢一個 Purnima Ekadasi啊。咁一個咧就係、基本上大概2年到啦，咁咧2年多啲啦，咁咧就會有一個閏月，咁呢個閏月嘅裏邊咧就會多2個 Ekadasi 嘅，咁所以今日咧就係呢一個 Purnima Ekadasi 啦，咁呢個課咧就係嚟自呢一個 Buddhabanda 嘅 website 啦，咁所以咧就係、亦都咧就係感謝呢個 Buddhabanda team 啦，同埋咧 Babuji 啦，咁呢個課咧係嚟自佢哋嘅，咁個名叫做咧 Purnima Ekadasi 啊，咁咧就喺2015年嘅7月12號嘅。好啦，咁我就會以第一身去講呢個課啦。好啦，咁咧呢一個嘅 Harikatha 靈性嘅講課啊，就係由呢一個 Guru Varga 咧嘅啟蒙咧而講嘅。好啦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 啊，咁咧就教我哋啦喺呢一個咧Kali Yuga 即係卡利嘅年代啊，咁咧就係包括咗咧圖拉士啦、Shalagram 谷石啦，即係聖樹啦、谷石啦、恒河啦、Ekadasi啦，咁另外仲有呢一個 Jagannath 嘅 Mahaprasad 啦，即係 Jagannath 嗰個嘅偉大嘅際遇啦，同埋咧華讚嘅Brajaraja 啦。咁咧就係華讚嗰個嘅聖地啦，仲有呢個聖地嘅華讚聖地嘅塵土啦。原來呢啲嘢咧，全部咧都係對我哋嗰個嘅有條件限制嘅靈魂，即係我哋啊，係非常之咧極度咧係有益嘅。記得閒先講啊 Tulasi Shalagram Ganga Ekadasi Jagannath Mahaprasad 同埋 Raja 另外就係呢一個嘅華讚嘅塵土。咁所以咧就咁而喺呢一個咧Ekadasi斷食嘅日子啦，Mahaprabhu咧就教我哋啊，唔應該咧就係、就算係 Jagannath 嘅Mahaprasad啦，我哋都唔應該食㗎。咁Mahaprabhu啦教我哋咧係應用呢一個咧就係、Raja 啊，就作為 Tila 即係嗰啲華讚嗰個嘅塵土啦，係作為呢一個聖印啊，放喺我哋嘅身體嗰度啦。咁同埋咧，我哋喺恒河度沐浴啦，亦都咧向恒河女神咧做一個 Achman 啊，即係一個灑水禮啦。好啦，咁當喺呢一個 Jagannath Puri 嘅時候啊，Mahaprabhu 咧時時咧都會咧攞一啲咧 Jagannath 嘅 Mahaprasad 偉大嘅際遇啦。但係咧就喺呢一個Ekadasi嘅日子啊，Mahaprabhu咧就唔會咧接受呢一個嘅Jagannath 嘅 Mahaprasad 㗎。好啦，咁而家咧今日啦，喺呢一個 Purnima Ekadasi啦，咁佢顯現啊，就喺呢一個嘅 Purushotama 嘅月份啊，即係而家我哋呢個月啦嘅第2個 Ekadasi啊，咁呢一個榮耀啊，同埋嗰個重要喺呢一個嘅斷食嘅日子啦，喺我哋即係所有嘅 Vaishnava 嘅 Sampradaya 嘅傳系裏邊啊，都係備受咧接受噶。咁而且咧就係喺嗰個嘅呢一個 Mayavadi 啊，即係嗰啲嘅假象中咧都係接受噶。好啦，咁Ekadasi啦，我哋亦都叫做咧 Madhva Tithi 啊。咁呢個 Madhva 啊，咁咧就係咧唔被尊重嘅，就係話嗰啲人咧係咩意思咧？佢哋係漠視呢一個Ekadasi啊。好啦，無論啊你增加咧，即係做啲咩啦，去增加我哋嘅愛啊。對神嗰個愛啊，咁其實咧對我哋咧都係非常之有利噶，所以我哋要接受嗰啲嘢啦，就係從嗰個經典嘅海洋啊裏邊講到啊，乜嘢咧係對我哋咧發展對神嘅愛啊係有利嘅咧，我哋就要捉住啊。好啦，咁喺佢嗰個嘅童年嘅時候啊，Acharya Sankara 啊，即係燒燬神啊，佢就啲跟隨咧呢一個嘅Ekadasi斷食㗎。
咁好啦，佢媽媽咧對佢咧就係有好多嘅愛啦。呢一個 Acharya Sankara 咁喺佢童年嘅時候啦，佢係跟隨住二卡士啦。佢媽媽咧對佢係有好多嘅愛，因為呢個係佢唯一嘅仔啦。咁佢後尾咧就變為 Acharya Sankara。好啦，咁咧佢媽媽咧就喺呢個 Krishna 嘅廟嗰度咧係去服侍啦。好啦，咁近住咧呢一個咧 Naranadi 嘅河啊。咁好啦，佢教佢嘅仔啦，好認真咁樣跟隨二卡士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奉上咧呢一日啊，完全咁樣咧就係作為俾主嘅服務啦。喺二卡士嘅日子啊，從朝頭早啦到夜晚啊，我哋只會咧即係呢個媽媽啊，佢只會咧安排佢嘅仔咧就係做一啲奉愛嘅活動啦、念誦啊、記住神嘅名啦，同埋咧去服務咧廟啊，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好啦，咁原來咧，當一個人去服務 Krishna 嘅話啦，咁佢嘅品味啊，就喺嗰個做呢一個嘅奉愛啊，咁咧就會係提升㗎。而咧對呢一個身體啊，同埋咧對嗰啲親人啊嗰啲嘅依賴啦，就會開始咧就係抽離啊。好啦，咁而家呢個 Acharya Sankara 嘅媽媽啦，就同佢嘅仔講啦，嗱，你咧應該咧要奉上下所有你嘅能量同埋時間啊。喺呢一個二卡士嘅日子啦，完全咧係俾神嘅服務啊！點解啊？因為二卡士嘅係神嘅日子嚟㗎，咁唔通啊？我哋咧就咁咧唔通我哋咧唔應該咧奉上咧俾神咧每一日嘅咩都奉上俾神咧？好啦，咁咧如果係咁嘅話咧，你咧一定係極端嘅幸運啊！你嘅生命啊就會成功㗎啦！好啦，咁個仔就話啦，得啦，棄住所有嘢啦，奉上咧一切自己啦，都俾晒咧，完全咁樣俾主啦。咁一日唔夠嘅喎，媽媽，我咧要奉上我自己啦，同埋完全咧歸依咧俾神啊。好啦，於是咧Acharya Sankara嘅媽媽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咧係有學識同埋一個咧好即係好進步嘅一個嘅奉獻者嚟㗎，否則嘅話咧，佢點能夠成為呢一個咧備受榮譽嘅Sankara Acharya 嘅媽媽咧？咁佢鼓勵佢嘅仔啦，亦都同佢講啦。嗱，經典咧係講咗Sarvapani Vihlamutamta Paravina Ninanam Keshana Kereshwa Sevanam Bhakti Yuyache。好啦，原來純粹嘅奉愛係奉上咧，就係一個人啊，就係奉上咧，係奉上一個人嘅感官啊，就係俾呢一個 Kesara 嘅服務啊。咁呢一個Kesara 咁咧，其實咧就係呢一個感官嘅主人啊。咁佢咧就係會幫我哋咧，就係消滅晒咧所有一個人喺物質上面嗰啲嘅積習㗎。好啦，咁媽媽咧就同佢講呢個詩節啦，Savamana Krishna Pada Vinanda Vachasi Vaikundana Gunarana。好啦，咁一個人啊點樣能夠咧奉上佢所有嘅感官喺神嘅服務咧？我哋一定要託庇俾咧呢一個咧斷食女神㗎，就係透過佢嘅恩慈啦，我哋先能夠得到咧被滋潤啊，俾呢一個咧 Bhagavata Rasa 即係至尊主嘅情緣咧嚟到滋潤。咁嘅話，我哋先會自然咧係投身喺做服務啦，同埋咧係充滿咗呢一個極樂啊！好啦，咁所有我哋嗰啲嘅色慾啦、憤怒啊、貪婪啊、呢啲等等呢，全部呢啲咁嘅火啊，咁咧就會咧煙消雲散嘅啦。好啦，咁所以當我哋咧去飲啊呢一個咧Bhagavata Rasa 啊呢一啲嘢嘅時候啦，我哋個心咧就會完全咁樣咧就係被冷卻啊，亦都咧得到完全嘅滿足啊。咁咧我哋咧就能夠唔會咧喺我哋生命裏邊咧再有任何嘅問題㗎啦，即係麻煩啊咁樣啦。好啦，咁咧就Sankara Acharya嘅媽媽啦就解釋呢啲嘢俾佢嘅仔聽啦。佢咧咁個仔咧就話好啦，我一定會咧飲咧呢一個甘露㗎啦。咁於是啦，喺每一個二卡士啦，呢一個 Acharya Sankara 啦，好認真咁樣去觀察呢一個斷食啦，亦都咧將佢所有嘅時間啊同埋能量啊都喺做服務啦。佢冇講嘢啊，佢就喺度念誦啊，喺度咧做呢一個靈唱啦，同埋咧聽呢一個咧 Harikatha 即係靈性嘅命題啊。好啦，喺朝頭早嘅時候啦，好早嘅時候啦，嗰啲嘅祭司啦會做呢個 Krishna 嘅祭祀啦 ，Krishna Puja 啦，然後跟住咧就奉上一啲嘅即係 bogus 一啲食物啦。好啦，咁跟住咧呢一個咧
Anukapa 啊嗰啲嘅即係五穀嘅根啊，同埋水果嘅 prasadam 啦，亦都咧會咧分發咧就係俾嗰啲修士啦，同埋啲奉獻者啦。好啦，咁呢一個咧 Sankasa Acharya 嘅媽媽咧就問佢個仔咧即係去攞一啲嘅今日呢一個嘅Ekadasi斷食嘅一啲嘅 prasadam 啦。咁咧佢咧就話媽媽，如果神咧係一嘅話咧，咁佢神係咪一啊？咁定抑話佢唔係啊？咁媽媽就話啦，係啊，神係一啊。咁好啦，咁我係咪咧神嘅人啊？咁跟住媽媽就話係啊。好啦，咁點解咧我要咧接受咧其他嘢咧？嗱，你同我講過啦 Shuddha Goswami 啊，就俾呢一個咧 Bhagavata Rasa 啊，即係呢一個嘅至尊主嘅情悅啦，就俾 Pasi Maharaj 啦。跟住咧佢咧就冇再話有需要任何物質嘅肚餓啊，或者飢渴啦，甚至乎咧佢都唔使食噶啦。咁點解我今日要接受一啲嘢咧？好啦，咁嗰啲嘅祭司啦，同埋修士啦，奉上一啲嘢俾佢啦，但係咧佢咧就冇接受啊。好啦，咁跟住啦 Krishna 佢自己啦，顯現啊係一個即係侍役啦，就係俾呢一個咧 Sankasa Acharya 就叫佢咧接受呢個 prasadam 啦。咁但係 Sankasa Acharya啦個慾望咧係成為一個嘅即係氣絕僧啊！嗰陣時就算佢係一個好細嘅男仔都好啦，好後生，咁佢就諗啦，如果我真係咧即係奉上俾主啦，或者棄絕一切嘢啦，喺呢一個世界嘅時候啦，咁我咧就會變成一位氣絕僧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我哋即係佢係咁樣諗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咧去收集呢啲嘢啦，係透過一個合適嘅跟隨Ekadasi啦。首先咧，我哋咧會接受呢一個嘅sannyas 啦，氣絕僧咧，可能係一日啦。咁咧就每2個禮拜嘅一日啦。好啦，咁好恰當咁樣係去接受呢一個斷食啦。咁跟住我哋學咧呢一個嘅即係好似 sannyas 咁一個氣絕僧咁啦，5日啦，就跟隨住呢一個咧 Bhima Prakasha。好啦，慢慢咧跟住我哋咧就會進步啦。我哋咧就會跟隨呢個嘅即係sannyas咧係呢一個嘅1個月啦。咁喺一個即係個時間喺呢一個 Kartik 嘅月份啦，即係朝聖月啦。咁又或者咧 Purushottam 嘅 Ratcha 啦等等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可能咧就會能夠做咗咧呢一個sannyas 4個月啦，就係透過咧跟隨呢一個咧 Chaturmasa Ratcha。即係你個好認真咁樣跟隨呢一個4月苦行就嚟啦。好啦，就係咁啦，我哋咧就能夠學習係成為我哋咧一個喺我哋整個人生嘅生命裏邊成為一個氣絕僧啊，咁就好勁啦。好啦，咁而家咧呢一個 Sankasa Acharya佢咧就跟隨住Ekadasi啦，斷食嘅日子啦，亦都跟隨咧4月苦行啦 Chaturmasa 啦，仲有其他呢一啲嘅即係一啲嘅日子啦，係好認真咁樣跟從。好啦，咁咧就哈奴曼啦，就呢一個猴子人啦，咁佢又目睹咧 Sita Devi 即係 Ram 嘅太太啦，就將呢一個咧 Sinkura 即係嗰個紅色嘅嗰個印咧，就放咗喺咧頭髮嗰個2個髮界之間啦。跟住咧佢就話咧，聽到媽媽講 Sita 媽媽講咧，就係話呢個能夠咧令到咧主 Ram 咧長命百歲。好啦，咁於是咧哈奴曼咧就將呢一個咧Sinkura 咧就放咗喺佢嘅整個身體啦。好啦，咁咧就呢一個而家啦，呢個咧 Sankasa Acharya 啦，其實咧佢亦都係咧呢一個嘅智慧神嗰個嘅化身嚟嘅。咁其實咧佢亦都係咧呢一個哈奴曼嚟嘅。好啦，咁呢個 Sankasa Acharya啦就跟隨咧Ekadasi啦。咁呢一個嘅 Mahadeva Didi 啦，咁咧就係 Madhava 嘅日子啦。咁亦都帶住好大嘅熱誠啦，同埋好認真嘅喺嗰度啦。好多人咧都會跟隨住啦，就係由少少咁樣去做啦，一啲嘅規矩咧就係跟隨Ekadasi嘅規矩啦。好啦，咁呢個 Sankasa Acharya亦都跟隨住所有嘅規矩啦，係咧根據經典講點樣去跟Ekadasi去照做啦。好啦，咁而家其實佢只係得8歲啦，8歲即係6、7、8，即係小學3年班啦。好啦，咁佢咧就話啦，媽媽請你咧批准我啦，去成為一位咧氣絕僧啦。媽媽就話唔得，如果你真係去做咗氣絕僧嘅話，咁我咪自己一個咯。好啦，咁於是咧，跟住咧咁個仔就話啦，
你同我講噶嘛，即係咧，即係一個人嘅生命啊，應該完全咧奉上俾主噶嘛，所以咧我應該咧要去接受咧成為氣絕僧噶。你啊點能夠，咁媽媽就話啦，咁你點能夠有好強咁樣足夠咧去成為一個氣絕僧咧？你只係一個細蚊仔嚟嘅咋，你一個普通嘅細蚊男仔嚟嘅咋，小學3年班嘅咋你得。好啦，咁原來一個人咧，佢界定佢自己咧作為一個神嘅人嘅時候咧，佢完全咧係可以咧就係抽離咧喺呢一個世界嘅。佢只係諗咧佢自己咧作為一個個人喺呢個世界啦，咁可能帶住一啲嘅物質嘅親人啦，咁去慢慢去依附一啲嘅好強烈嘅一個感官嘅享受啦。咁啊，而家咧佢話我好想咧就係完全咧就係同呢一個 Mother 有關係啦，個主啦，亦都咧係呢一個咧即係斷食女神嘅主人啊，就係呢一位主咧係有關係。但係佢媽媽咧其實唔係好同意咧佢個仔咧呢一個建議成為呢一個嘅氣絕僧啦。佢咧就話啦，咁咧其實咧你係太過細啦，而且咧你咧係唔能夠睇到咧就係其實咧佢就講啦，媽媽就話啦，你咧真係太細啦，同埋咧媽媽咧就唔能夠咧去接受到咧就係冇咗個仔之後佢自己一個。好啦，於是咧咁嗰個嘅桑加薩 Acharya 啦就去咗咧 Puna Nadi 嘅河啦去沐浴啦。咁佢媽媽咧就叫佢快啲翻嚟啦，跟住咧就同佢一齊咧去即係 Krishna 嘅廟嗰度咧係去做崇拜啦。佢時時咧都會咧係去喺個廟裏邊咧做服務㗎。咁其實咧就廟同嗰個 Puna Nadi 河咧，其實真係好短嘅距離啦。你能夠咧依然係見到咧 Krishna 嘅廟啊，係近住咧呢一個咧桑加薩 Acharya 嗰個嘅出生嘅地啊，就係其實咧喺南印度嗰度。好啦，咁呢個桑加薩 Acharya 啦，就建立起咧就係對 Krishna 嘅崇拜啦。無論佢喺邊度啦，佢都會起一啲廟同埋聖啦。喺佢嗰個高阿丹嘅廟啊 ，Krishna 住啊。咁喺呢一個 Shrinagar 嗰度啦，咁咧亦都有 Krishna 啦。喺呢一個咧 Josimarg 亦都有 Krishna 啦。喺呢一個 Sarada Marg 嘅廟啦，亦都有 Krishna。所以咧，桑加薩 Acharya 係建立咗每一處啊，就係對 Krishna 嘅崇拜啊，冇其他嘢噶啦。所以咧，桑加薩 Acharya 啊之後咧就寫到啊，Bhajan Govindam Bhajan Govindam Bhajan Govindam Mutta Bhade。哦，蠢材啊！你只係需要崇拜 Govinda， 唔好咧成為啊被呢個世俗嘅呢啲咁嘅學識啊、學者啊呢啲嘅咁嘅嘢啦。或者係一啲嘅獎學金呢啲咁嘅世俗嘅呢啲咁嘅獎勵咧嚟到咧被即係陷入咗喺裏邊啊！好啦，咁所以咧，當呢一個咧桑加薩 Acharya 啦，佢咧就作為一個男仔啦，佢喺呢一個嘅即係Puna Nadi 河嗰度沐浴啊！好啦，咁一條咧即係鱷魚啊嚟到啊！咁啊就捉住佢嘅腳啦，咁於是咧佢就係咁嗌住咧媽媽，媽媽，我個生命丸啊！而家咧一條鱷魚啊，佢咧係想食咗我啊，喺佢嗰啲牙嗰度啊！咁嗰個河咧當時咧就係染晒咧，即係呢一個桑加薩 Acharya 嗰啲血㗎啦。請你咧容許我咧就係接受咧就係成為呢一個氣絕僧啦，喺我生命完結嘅時候啊！好啦，咁呢一個 Maya 假象或者我哋叫 Mohini Maya 啦，咁咧其實到處都係，亦都準備咧俾我哋好多嘅禮物啦。佢時時咧都想征服我哋啲有條件限制嘅靈魂啦，令到我哋啊成為佢嘅僕人啊。但係我哋而家咧係想成為咧喺呢一個嘅迷幻嘅能量啊，喺佢嘅迷幻嘅能量裏邊釋放出嚟啊。所以咧，我想成為一位 Sannyas， 我想成為一個氣絕僧。所以啦，咁當呢一個鱷魚啊捉住呢個桑加薩 Acharya 嘅時候啦，咁就俾佢有一個機會啊，有一個藉口咧係成為一位氣絕僧。好啦，請你啦，讓我咧喺我死之前啊，成為一位氣絕僧啦。咁咧就即係佢就話啦，媽媽請你咧，即係讓我喺死之前啊，係成為一位氣絕僧啦。咁嘅話啦，我至少啊可以得到呢一個解脫 Mukti 啦，咁我就可以時時啊成為啊呢一個神嘅一個嘅僕人啊。咁如果你成為神嘅僕人啊，咁唔通啊神咧唔會保護你咩？咁佢媽媽就話啦，佢媽媽跟住咧就喺度嗌住啊，好憐憫咁咧就係
嗌住咧 Krishna 嘅幫助啊 Krishna 啊，求你咧救我嘅仔啦！請你救我嘅仔啦 Krishna however 啊，唯一喺度笑啦，就冇釋放咧呢一個咧即係呢一個喺鱷魚嗰個嘅口裏邊啊，即係想釋放呢一個嘅Sankara 啊，點解啊？因為咧媽媽咧好想咧控制佢嘅仔啊，呢一個咧咪叫做 Maya 假象咯。喺一邊啊，我哋人啊就會嗌住咧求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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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請你咧俾我麵包，俾我咧呢一個嘅牛油啦，否則嘅話咧你係騙子嚟㗎。但係而家咧 Sankara 就話啦，點樣我先可以咧成為啊唯一嘅 Madhava 嘅跟隨者啊？咁好啦，佢媽媽咧就最後咧就話啦，見到咧話冇其他嘅方法啦，好啦。仔啊，好啦，你成為神呀喎，好啦，咁咧即時啊，咁 Sankara 接受咗咧呢一個神呀氣絕僧啦，然後跟住咧，哈哈哈，嗰個鱷魚啊就放咗佢啦，咁佢跟住咧就從佢嘅出生地啊就逃跑咗啊，就去咗接受咧，去到咧接受一位嘅領導師啦，從佢嘅身上啊就係正式咧成為一位氣絕僧。好啦，咁呢一個咧，Srimad Acharya 亦都咧跟隨住咧呢一個伊卡士啦，同埋所有嘅特別嘅神聖嘅日子係非常咁認真咁跟啊。咁佢咧亦都係咧呢一個咧哈魯曼嘅擴展嚟㗎。喺佢呢一個青年期嘅時候咧，佢會服務咧 Ananda Panamana。咁喺咧佢爸爸嘅指引底下啦，咁佢咧亦都係呢一個咧 Madhavavaka Bhakta 嘅仔嚟㗎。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優良嘅一個婆羅門嘅家庭啦。佢咧亦都係好想同一道理啊，都係好似嘅。佢咧就好想佢後生嘅時候咧，就已經咧就係成為呢一位氣絕僧啦。佢就話啦，經典啊係宣告咗啦，神呀曬氣絕僧嚇就係唯一嘅途徑啦，能夠咧到達主嗰度啊。所以一個人應該要放棄所有咧呢個世界嘅依附啦。點解我哋要收集 Maya 啊？即係收集呢個假象啊！我哋會咧收集咧嗰啲所有啊呢一個有條件限制嘅靈魂嘅心啊，然後咧去供奉俾佢啦，俾呢一個咧 Anandaswara Padma 嘅蓮花竹啊！所以咧喺我哋嘅呢一個 Mother Sampradaya 啊 Mother Sampradaya 呢個傳系啦，嗰啲氣絕僧咧係即係全日咧係會日以繼夜都會係斷食啊！咁之前咧喺呢一個 Brahma Muhurta 啦，即係3點半嘅時候啦，即係朝早啊，佢哋先咧會奉上咧 Tulasi 嘅葉俾 Krishna 啦，佢哋會奉上咧1008塊嘅 Tulasi 嘅葉俾主嘅 Krishna 嘅蓮花竹。咁 Tulasi 咧其實係呢一個 Bhagavad Priya 啊，咁所以咧主咧係唯一接受咧咩供奉俾佢咧，就係伴隨住咧就係 Tulasi 同埋 Chanda 啦 ，Chandana 即係檀香。咁檀香亦都係咧呢一個 Bajra Bhumi 啊，即係嗰啲華散啲居民咧嗰啲嘅塵土嚟㗎。而 Tulasi 咧就係 Krishna 最愛嘅愛人啊。咁所以咧，北加灣咧，至尊主咧係承諾咗啊，Tulasi Dala Manvena Jalaya Kuru Kanatra Viratina Swa Atmatam Bhakta Paradona Para。好啦，咁呢度咧就講到話喺即係嗰啲聖人啦，同埋經典啦都講過啦。Vicharana Karo 唔好問啊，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唔好咧去即係疑惑咧呢一個嘅。對主嗰個嘅即係崇拜啊敬意啦，奉上俾佢咧呢一個 Tulasi 嘅葉啦，同埋呢一個 Chandana 即係呢一個檀香啦，係帶住一個完全嘅信心嘅。咁嘅話啦，主咧佢會接受咧呢一啲嘅供品啦，因為呢啲嘅嘢咧全部都係非常之咧同佢係好親近嘅。咁知道呢啲嘢咧係會咧被即係神取悅啦，就係透過呢一類嘅供奉啊。所以咧係今日呢一個伊卡士嘅日子啦。咁呢一個咧喺呢一個 Madhava Laya 嗰個神 Yasa，咁喺我哋 Madhava 嘅傳系嗰啲嘅氣絕僧啦，佢哋都會崇拜咧，就係用呢一個 Tulasi 嘅葉啦，同埋 Chanda 啊，即係嗰啲嘅檀香啊，嚟到咧就係呢一個嘅崇拜主啊。咁呢一度咧係有2個嘅氣絕僧啦，即係呢度提到咧就係即係喺每一個廟咧，佢哋會去到嗰個廟嗰個嘅嗰個嘅
係啦，佢哋會去到嗰、個廟嗰度啦，咁咧就喺嗰個夜晚二卡時嘅日子啦，咁就然後咧去跟住由朝頭早啦2點就去到8點啦，佢哋咧就會奉上呢一個嘅Tulasi 啦同埋 Chanda 啦，咁咧就係俾主嘅神像啦。咁喺即係 Mangala Aarti，即係朝頭早嘅燈熱之前同埋之後啊。好啦，咁而家呢個 Madhava Acharya 啦，就會教我哋一啲重要啊，跟隨住咧個 Madhava Tithi Ekadasi 嘅重要性啦。所以今日咧就係呢一個 Purnama Ekadasi 啦 ，Tulasi 咧就係呢一個 Purnama Prasad，就係對 Krishna 非常之重要。咁 Sri Guru 啦 Guru Day 啦就俾咗咧我哋呢個 Japamala 啊。咁即係俾我哋個念珠啊，咁咧就係由 Tulasi 咧嘅木咧嚟到去做成嘅呢個念珠，咁咧嚟到念誦呢個聖名啊，就係咁啦，我哋先能夠捉緊啊呢一個 Winter Devi 啊嗰個蓮花竹啊，當我哋念誦嘅時候，咁跟住啦 Krishna 就會顯現啊，當我哋去念誦佢嘅聖名啦，佢就會顯現喺我哋嘅舌頭嗰度啊。伴隨住啦，就係 Srimati Radhika 啦，同埋咧嗰啲華贊嘅居民啊 Brajavasi 啊。好啦 Guru Day 咧就冇咧俾佢嘅門徒咧一啲黏樹嘅念珠㗎，又或者一啲 Rutra 邊啊，啲或者咧係蓮花種子嘅念珠啦，佢只係咧會俾我哋咧 Tulasi 嘅念珠啦，就係咁啊。佢咧奉上佢嘅門徒啊，俾呢一個咧 Srimati Winda Devi 啊 Tulasi Devi 啊。所以咧係今日啦，呢一個 Purnama Ekadasi 嘅日子啦 Winda Devi 佢自己啊係俾到我哋特別嘅機會啊，去服務咧 Madhava。佢個名就叫做咧 Purnama Ananda Maya 啊，或者叫 Yoga Maya， 或者叫 Winda Devi。佢個名啊就係 Bhagavati 啊 Purnamasi 啊 Nandamukhi 啊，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咧佢嗰個組群嘅一啲嘅部分嘅擴展啊，佢哋咧係佢嘅家庭嚟㗎，所以咧 Guru Day 咧自時咧都會祈禱啦，每一日啊，當佢朝頭早起身就會祈禱啊，佢就會念啦 Rahashra Kela Pabuda Vindoda Vyasa Vinam Braja Radhikitam Kapalutaya Ahira Vishwavayam Sri Purnamasi Surasana Mami Purnamasi 啊Bhagavati 啊，請你幫我啦，你係非常之仁慈噶。好啦，咁當咧佢咧去到呢個華贊嘅聖，幾時佢會去到華贊聖地咧？原來咧佢去到咧就喺 Krishna 顯現之前啊，咁咧佢就會帶住呢個 Kushumasava 陪伴住佢啦。咁呢一個咧係描述咗咧喺呢一個咧就係Jiva Goswami 嗰本書啊 Gopala Champu 啊。好啦，咁當佢進入華贊嘅地方啦，咁咧就佢就問啦，邊度係 Nanda Bhavan 啊？點樣我先能夠到達嗰度啊？好啦，咁嗰啲華贊嘅居民咧就話俾佢聽個方向啦。好啦，某個人就同佢咧講啊，關於咧佢咧就係收到呢個華贊嘅愛啦，純粹嘅奉愛啦。咁佢嘅心啊，佢哋全部咧都會咧係轉化同埋盛放啊，陪伴住一個純粹嘅愛啊。好啦，呢一個途徑咧，佢就去行啊，同一道理啦，好相似啊。所有嘅成為轉化同埋顯現啊，成為咧呢一個叫做咧Ananda 啊 Bliss 啊，即係極樂啊快樂嘅組合啊，即係一個嘅包含物啦。每一樣嘢啊都係綠色嘅、新鮮嘅、清潔嘅、美麗嘅，全部都係用花嚟到裝飾嘅，好靚。所有嘅牛咧都係好後生㗎，所有嘅華贊嘅居民啊，佢哋都係光芒四射同埋充滿咗咧年輕嗰個嘅元素㗎。好啦，咁所以當佢咧進入咗 Nanda Bhavan 啦，即係佢咧就即係 Nanda Bhavan，即係 Krishna 嘅屋企啦。咁咧佢咧就遇到咧 Nanda 爸爸啦 ，Nanda Maharaj 就話啦，我咧就係從呢一個 Goloka Vrindavan 咧嚟到呢一度㗎。嗱而家咧 Parabrahma、Parashvara 同埋至尊主佢自己啦，將會咧喺你屋企嗰度顯現㗎。嗱，我而家咧先咧嚟到預先咧嚟到咧係想幫你安排一切咧，佢咧會喺呢一度顯現啊。好啦，咁於是咧爸爸咧就即係奉上咧就係俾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富裕嘅一個嘅地方啦，就係俾 Purnamasi Devi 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啦，佢咧
佢咧係一個咧鋁嘅氣住針啦，係會留喺一個咧好簡單嘅茅舍啊。咁咧就係喺呢一個嘅 Yamuna 河岸嗰度啦，就陪伴住咧佢嘅即係個孫啦，就係 Kusuma-sava。好啦，咁咧你可唔可以咧容許我咧就係俾一啲嘅 prasad 俾你咧？Ananda 爸爸就問啦，可唔可以讓我咧俾一啲嘅祭餘你咧？跟住咧咁Purnamasi 就話啦，我只會咧接受呢個 Gaurasa 廟即係嘅 Gaurasa 即係嗰啲牛嗰啲嘅情月啦、奶啦，同埋 Gaurasa 同埋奶啦，同埋水果。Gaurasa 咧其實係非常之咧有幫助啊，對我哋達至呢個 Raja Rasa 啊，即係華讚嗰啲愛同埋奉愛嗰啲情月啊。咁嗰啲嘅牛咧去食草啦，咁佢哋咧亦都咧瞓喺嗰啲華讚嘅塵土嗰度啦。佢哋嘅奶咧係完全同嗰啲嘅華讚嘅泥土咧係連結㗎。好啦，跟住佢就話啦，我只會咧食少少嘅，我只會要少少嘅呢啲嘅即係 Gaurasa 啦，嚟到咧就係維持我嘅生命啊，同埋少少嘅水果同埋一啲根部咁樣啦。好啦，咁其實咧佢會幫所有嘅華讚嘅居民啊，就係無論佢哋需要啲咩，佢都會幫啦。無論邊個走近佢啦，好自然啦，佢都會咧對佢好尊重㗎，同埋咧佢都會咧幫佢哋啦。即係充滿熱誠咁樣，同埋帶咗一個好嘅品質啦，嚟到去服務今日呢一個 Madhava Titi 啊。好啦，咁喺 Krishna 顯現之前啦，先咧係嚟咗咧哥哥 Baladev Prabhu 啦，咁佢係書 Guru 嚟噶嘛，所有嘅 Baladev Prabhu 嘅擴展啦，另外咧呢一個 Muna Sankasan 啦、Mahasankasan 啦、Ananda Dev 啦。Kaladasio Vishnu 啦、Garadasio Vishnu 啦，佢哋全部咧都係顯現自呢一個 Baladev Prabhu 嘅，即係哥哥，即係咧係因為咧佢係Krishna 第一個嘅擴展啦 ，Krishna 第一個擴展，咁最原初嘅兩隻手嘅形象啊，咁所以咧佢哋全部咧都係等緊咧就係呢一個 Madhava Krishna 嘅到來啊。就係咁啦 ，Krishna Baladev 同埋呢一個咧 Subhadra 妹妹啦，佢哋咧其實咧同呢一個嘅即係Purnamasi Devi 啦，其實咧都係非常之親密嘅關係㗎。咁 Baladev 哥哥同 Purnamasi Devi 啦、Subhadra Devi 啦，咁咧都係咧幫我哋同埋準備我哋咧去服務呢一個 Purushottam Krishna 㗎。所以咧今日呢一個 Purnama Ekadasi 咧係非常之咧同 Vrinda Devi 係非常之親近㗎。所以咧，亦都咧叫做咧 Purnamasi Devi 啊。好啦，咁而家呢個 Madhava Acharya 咧就跟隨住咧呢一個 Purushottam 嘅 Raja 啦，同埋呢一個 Purnama Ekadasi 啦。咁我哋亦都係作為呢一個Madhava Sampradaya 嘅一個部分啦。但係咧好多人佢咧就嗌住啦，嗱你冇好恰當咁樣跟隨住呢個規範守則啊。咁咧就根據我哋呢一個 Vaishnava 嘅學校嗰啲嘅規矩定啦，譬如咧有啲咩需要係跟隨住呢一個嘅即係Ekadasi啦。好啦，咁而家處呢一個 Srimad Mahaprabhu 就俾咗個好特別嘅機會俾我哋咧去進步啊，就係透過咧你好簡單咁去念誦聖名就得㗎啦。否則嘅話啦，我哋點能夠咧去念誦呢一個聖名咧？喺邊度我哋可以念誦聖名嘅時候有呢個能量咧？點樣我哋先可以達至一個咧純粹嘅關係啊？點樣我哋先可以進入呢一個華讚嘅聖地Braja Bhumi？咁同埋咧呢一個 Guru Parapama 我哋嘅司徒傳係係幫我哋安排晒一切㗎啦，但係我哋咧係漠視佢啦，漠視佢哋啦，咁所以咧有啲乜嘢佢係慾望俾我哋啦，其實我哋全部咧都失去。所以咧，我哋係今日呢一個Ekadasi嘅日子啦，好多地方咧都冇好恰當咁樣去跟隨㗎。喺馬杜拉啦，當我哋咧同姑爹一齊嘅時候啦，我哋係會成日都會斷食㗎。好啦，有時啦，某啲奉獻者啦，佢哋唔能夠做到呢一個 Nirjana，即係斷水斷糧啦，咁佢咧可能會食一啲煮嘅即係薯仔啦，有一啲乳酪或者加或者一啲檸檬或者一啲鹽啦，喺夜晚啦，喺 Gaura Aarti 啦，即係燈儀之後啦，咁喺即係嗰個休息嘅日子啦，即係嗰啲日子裏邊即係唞一唞嘅時候啦，咁佢哋都會咧係斷食啊，佢哋咧唔會有一個好盛大嘅一個嘅食嘢㗎。
所以咧，當 Krishna 喺西方去傳教嘅時候啦，再翻去咧就係呢一個印度嘅時候啦，佢咧都會俾一啲西方嘅人啦，一啲嘅少少嘅即係鬆少少啦，佢即係唔會容許即係唔使佢哋去承受呢個咁難嘅一個嘅即係苦行啦，咁佢就會俾我哋咧即係中間咧嘅日，即係喺中日即係日中嘅時候啦，俾我哋可以食少少啦，或者好簡單啦，喺夜晚食少少啦。咁但係咧佢咧就唔會咧就係濫用咗呢一個嘅特權啊，即係俾印度嘅一啲奉獻者咯。咁亦都唔會咧話有一個好盛大富裕嘅一個膳食啊咁樣啦，跟隨住而家嘅時唔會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我哋係要收集咧去控制咧我哋嘅感官，同埋咧奉上我哋一切咧俾神啊，咁我哋先可以達至咧生命嘅完美啦，同埋成為一位真正完美嘅一個氣絕僧，就好似咧華讚嗰啲蘑菇娘咁啊！好啦，咁有一日啦，咁跟隨住而家嘅時適當咁樣啦，我哋就能夠氣絕晒一切嘅嘢啦，氣絕晒咧一切嘅，放棄晒一切嘅嘢，我哋先可以成為一個真正完美嘅氣絕僧㗎。我哋咁樣先能夠咧去幫其他人咧，佢係嚟到同我哋一齊嘅話啦，咁我哋先可以幫佢哋㗎。咁所以咧，從尊重啦，跟住咧再有信心啦，再由信心咧，我哋可以復甦到我哋嘅愛啦。呢一個咪就係一個過程咯。呢一個愛啊，係有神聖嘅力量啊，係有一個超然嘅甘露啊。所以咧，飲呢一個甘露咧，係完全能夠滿足一個人嘅自我啊，同埋咧令到嗰個人咧係即係包圍住一個神聖嘅喜樂啊。所以如果一個人咧感覺到咧冇呢一個物質嘅肚餓啊或者飢渴嘅話啦，咁咧即係嗰個人就咁，所以咧就真係掂咯。咁所以咧我哋唯一嘅肚餓或者飢渴咧，應該咧係要諗住咧就係即係應該咧係好愛意盈盈咁樣去服務咧 Krishna。好啦，咁而家咧 Purnamasi Bhagavati 就嚟到呢一個華讚嘅聖地啦，咁就想分發呢一個 Raja Rasa 啊。咁即係呢個華讚嘅情緣啦，佢咧就進行咗咧呢一個安排咗呢一個 Saraswati 啦、Shomachati 啦、Upasachati 啦呢啲啦，全部咧就係即係呢啲咁嘅聖人啦，全部咧即係投生咧作為呢個蘑菇娘啊，就喺呢一個咧 Katyayani 嘅誓言嘅時候啦，佢哋全部咧都係投生晒咧成為蘑菇娘。佢俾佢哋有一個咧 Siha Mantra 啊。即係一個嘅曼陀羅啦，去念誦啦，透過咧呢一個念誦呢一個曼陀羅嘅過程啦，同埋跟隨Katyayani 嘅誓言啊，佢哋全部永恆咁樣咧係同 Krishna 係有關係啊。好啦，過咗1個月之後啦 Krishna 偷晒所有蘑菇娘啲衫啦，跟住咧就去檢測咧佢哋究竟係咪真係完全咧就係依附佢哋嘅身體啦。如果話佢哋真係愛佢哋嘅身體嘅話，咁唔通即係你係咪真係愛我咧？又或者你定係咧愛你嘅身體多啲咧？咁你仲依附啲咩咧？唔通你仲依附你嘅身體，定抑或你真係想成為一位氣絕僧咧？好啦，咁佢哋跟住啦，呢蘑菇娘啦，全部咧歸依一切咧，俾 Krishna 啦，係成為一位完整嘅氣絕僧啊，係接受完全嘅歸依啊！佢哋成為咗咧 Akincana Lila Chana， 全部都合格啊！咁 Purnamasi Bhagavati Devi 啦，就俾啲蘑菇娘咧 Paramahansa 個最高最偉大嘅嘢啊，就係咧同 Krishna 嘅關係啊。所以咧，所有嘅Ekadasi嘅日子啦，但係陪伴住咧 Madhava 呢個 Krishna 嘅另一個名啦，所以佢哋咧叫做咧叫呢一日啊，叫 Madhava Diti 啊。好啦，咁否則嘅話啦，每一個Ekadasi嚟到都係一個特別嘅禮物送俾呢啲有條件限制嘅靈魂，即係我哋啦。呢一個今日Parama Ekadasi係幫我哋成為呢一個氣絕僧㗎。嗱，冇佢嘅幫手，我哋唔能夠能夠係從呢啲咁嘅依附裏邊咧釋放出嚟㗎。就算喺我哋嘅即係死嘅床啊，我哋都唔能夠即係能夠咧。從咧即係冇佢嘅幫助，我哋都唔能夠喺嗰個依附裏邊咧釋放出嚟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繼續咁進入呢一個咧即係重複生死嘅呢個輪迴嘅 samsara。咁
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從來都唔能夠從呢一個生死嘅裏邊即係呢啲生老病死呢啲咁樣嘅一個延續嘅受苦裏邊咧，係釋放我哋自己出嚟啊！好啦，咁呢一個咧，僧伽薩 Acharya 就話啦。Puna api janama puna api madanam puna api jana janati sanyanam 再次我哋係投生係呢一個出生同埋死亡再次我哋投入喺呢一個咧，要進入我哋媽媽子宮嘅呢一個苦點樣我哋先可以咧釋放出嚟所以咧呢一個僧伽薩 Acharya 寫咗點樣我哋先能夠放棄一切同埋達至去到神嗰度點樣我哋先可以得到解脫同埋同神咧時時都係有關係好啦，咁呢個 Madhava Acharya 啦就話俾佢嘅父母聽啦，當佢係12歲嘅時候嗱我而家咧正式接受呢一個氣絕生。好啦，咁點樣佢先可以咧得到呢個咁犀利嘅能量佢個性格係咁咧？因為原來咧呢個係就係嗰個faith信心就係一切。冇信心嘅話，呢個係冇可能氣絕㗎。就算最少嘅嘢所以我哋時時咧都係充滿咗情感唔能夠忍受任何嘢。如果某個人羞辱我哋即刻咧就被燒我哋就準備咧去攻擊，亦都準備咧係去即係報復報仇咁樣啦。我哋就係時時咧係喺呢一個假象裏邊咧係受苦我哋成為咗我哋心意嘅跟隨者，我哋嘅憤怒嘅跟隨者，我哋成為魔鬼咁呢個魔鬼咧就係呢一個咧 man 即係嗰個憤怒嘅跟隨者嗰個唔係呢個係一個唔係 man 係個心意嘅跟隨者，呢個魔鬼就係心意嘅跟隨者，所以我哋時時咧都尋求呢一個咧 tit for tat 即係咧用無論咧係用任何嘅嘢啦，就係即係嘅做任何嘅嘢啦去還擊即係嚟到保護自己點樣一個人先能夠可以逃避咧呢一個嘅即係 karma action 同埋 reaction 嗰個循環，即係個業報你嘅活動同埋你嘅反應嘅一啲嘅嗰個嘅循環咁我哋一定要咧係喺呢一個世界裏邊咧抽離出嚟嘅咁我哋先可以成為一位真正嘅氣絕僧同埋達到解脫所以咧 Madhava Acharya 就話啦，我要接受呢一個咧神呀，佢爸爸就話啦唔得，跟住個仔就話唔得，我要。好啦，跟住到 Madhava Acharya 啦，走咗去佢嘅靈領導師啦，接受神呀，跟住之後咧就遠走高飛，佢係成為一位真正嘅 Parivala Acharya。佢係咧聯繫住咧 Paramanandamayi Purnamasi Devi， 同埋從佢嗰度佢係收到咧嗰個氣絕嗰個能量Purnamasi Devi 原來就係呢一個咧 Swarup Sakti Sri Madhavadavani 嗰個嘅擴展嚟㗎。佢係咧係喺呢一個嘅主 Jagannath 同埋 Baladev 之間嘅，喺一邊佢係咧 Guru Baladev Prabhu 喺另一邊佢就係主 Jagannath 喺中間佢就係 Subhaja Devi Purnamasi Devi， 佢係比 Subhaja 就係一個最高嘅形式嘅一個吉祥佢係咧幫我哋去淨化一切啲唔吉祥嘅嘢令到我哋同呢一個主 Jagannath 係有關係所以咧呢一個咧 Paramanandamayi Purnamasi Devi 係俾我哋有個能量好恰當咁樣跟隨今日呢個二卡時同埋俾我哋氣絕咧呢一個世界個目的就係只係想咧令到我哋咧即係達至到我哋嘅靈魂嘅即係最愛係邊個咧？就係 Krishna。所以咧今日二卡時嘅日子就好似一個 post 一個嘅發佈就好似一個 post 一個咧就係一個嘅行政嘅首長或者一個嘅市長亦都好似咧 Brahma 斯威神同埋 Indra 佢哋個 post 咁樣咁但係咧今日呢一個二卡時嘅日子咧就係咧呢一個嘅唔同嘅人格化嘅唔同嘅性格嘅人格化，就係佢咧就係呢一個 Swarup Sakti 轉 Madhavadavani 嗰啲嘅擴展嚟㗎。咁所以咧 Krishna 佢自己都會安排今日呢一個咧二卡時作為一個咧滋潤嘅系統就係一個咧俾我哋啲調限嘅靈魂
好啦，咁書啦，我哋僧師公書啦，北挑元都塔姑就話啦，每一個二卡時啊，你都應該你要檢測下你嘅心啦，就好似一個商人啊 check 下佢嗰啲利潤啊，同埋有冇啲損失啦，考慮幾多咧？你今日啊喺你嘅逢外嘅戶口裏邊得到啦，進步有冇？又或者幾多咧？你係停咗落嚟去跟隨咧，係去即係有啲咩係停咗令你跟隨呢個逢外嘅咧？好啦，咁點樣先我哋先可以逃避呢個假象呢個 Maya 咧？點樣我哋先可以收集到呢一個 Bhagavati Sakti 呢個能量咧？喺邊度啊？呢一個 Bhagavati Sakti 呢個能量係臨在嘅咧？經典啊係施予咗 Bhagavati Sakti 俾我哋㗎，但係我哋只能夠咧就係讀所有嘅經典，我哋唔能夠咧接收到任何嘅 Bhagavati Sakti 喎。點解啊？我哋一定要咧喺嗰個嘅即係寫啊呢啲經典啊嗰啲嘅沙度啊嗰啲嘅聖人啊嘅指引底下，我哋咧先可以得到咧即係好似通電啊，先可以俾到我哋去通電呢一個媒介啊，接收到咧神嘅信息啊。所以咧，如果冇咗呢個通電，冇咗呢個幫忙咧，我哋其實咧就係停留喺咧即係好似被呢一個嘅Maya Jaga 咧就係捉住啊，逮捕住啊。咁就好似呢一個嘅道家女神啦，咁咧就係即係好似喺監獄咧就係刺住啲靈魂啦，佢哋咧係背向神啊嘛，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咧託庇俾 Guru、Sadhu 同埋 Satra 啊，領導師啦、聖人啊同埋經典啊，透過咧託庇俾咧呢一個咧聖經博家梵歌啊，咁咧我哋先可以咧同 Krishna 咧係有關係啊。但係我哋一定要努力咁去做啦，唔係好 dry 咁樣，即係好乾咁去啃、去睇、去讀，以為咁樣就得到咧你自己嘅利益同埋名聲，係傻啦，係唔會可以嘅。當我哋咧係即係有所有嘅呢啲經典嘅收集喺我哋嘅心裏邊啦，我哋先可以咧好堅定咁樣咧就同呢個至尊主有關係啊！呢一個先係 Bhagavati Sakti 啊嘅能量啊！我哋嘅 Guru Maharaj 亦都咧係建議我哋啦，即係要喺嗰個嘅即係高迪亞嘅我哋嘅修院啊嗰個嘅即係dictionary，好似一個嘅字典咁樣啦。咁所有嘅經典咧，其實咧都臨在咧喺佢嘅心裏邊啊。所以咧佢係有一個嘅愛啊，對呢一個經典啦，同埋知道晒咧呢啲嘅嘢啦。係點樣係同呢一個至尊主咧係聯繫住，同埋咧佢嗰啲嘅同遊啊，所以經典咧係其中一個方式咧，俾我哋咧可以同北灣至尊主有個聯繫啦。所以一定要我哋要親近經典啊，但係親近經典一定要透過一個聖人，北灣啲 can 啦、pa 啲咩啦、下pa 啲塔啦。有啲人咧去閱讀北灣至尊主啦，跟住咧就去咗地獄啦。有啲人係閱讀啦，跟住去咗解脫。咁所以咧，所羅達摩達就話啦，呀巴嘎瓦達帕達 Vishnavahani， 原來咧你去聽啊，從一個 Vishnava 嗰個啦，裏邊咧去聽呢個 Bhagavata，咁咧咁經典咧，其實咧就係嗰啲經典咧，其實就係 Astra， 即係一啲武器嚟嘅。咁佢咧幫我哋去斬斷啊一啲嘅迷幻嘅嘢啊，同埋咧喺呢一個物質世界嗰個依附啊。所以咧，沙蘇、Satrasu、布、Himana、Santa Eva、沙算啊等啲嗰個經典啊，同埋咧沙圖嘅説話就好似一把利刀啊，一個盾啊，或者一把劍啊，嚟到斬斷啊我哋所有嘅依附啊 Man 啊、Mutiti 啊，佢哋咧係釋放我哋嘅心意。點樣我哋先可以咧俾經典咧嚟到咧？係去洗乾淨淨化咧，原來 Satra 經典係有呢個 power 嘅，所以咧今日啊呢一個 Paramahansa 啊，佢咧係 Krishna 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僕人嚟㗎，佢俾咗我哋一個門口咧進入呢一個華讚嘅聖地，佢亦都俾咗我哋有一個 Bhagavati Prema， 即係至尊主嘅純愛啊！我哋有幸咧成為啊喺呢一個嘅進入呢一個 Purushottama 嘅擔，即係呢個地方。我哋向佢咧呢一個邊個就係而家斯 Devi 啊，斷食女神啊，嚟到去祈禱啊！我哋希望可以走近呢個 Shuguru 啊，但係咧唔好望 Guru，相反咧就係咧就係多唔好去望 look at 呢個 Guru 啊 ，rather 咧就係話咧
係佢嗰個富裕啊。Guru Dev 時時咧都話啦，唔好望我啊。咁咧或者咧就係、你係而家定係望緊一個 Maya 假象啊？究竟你想要啲咩啊？我定抑或我嘅財富啊？嗱，應該要好似咧 Srila Sanatana Goswami 咁啊，唔好望住啊呢一個咧 Madhava Mohana 嘅財富啊，望住咧嗰個咧華讚嗰啲女仔嗰啲服務啊，祈禱啊。Hey Radhe Raja Devaki，Hey Nanda Sunokuta， 時時都喊啊，時時都哭啊，大哭啊，同埋祈禱啊，係喊為乜嘢啊？點解咧嗰啲嘅 Goswami 啊，佢哋會咁樣嚟到去祈禱噶？原來 Krishna 啊係同佢哋一齊噶，但係佢哋會祈禱咧，我係同 Krishna 一齊，但係我同 Krishna 咧，但係我咧係同嗰啲華讚嘅居民咧係冇關係啊，所以 Krishna 咧一定要咧帶住我咧同佢即係咁跟住咧 Krishna 咧先會帶住我咧係同佢一齊啦，去 Dwaraka 或者馬杜拉啦。如果跟住咧佢咧就會俾我好多嘅 Maya 假象啦，然後跟住咧就將我咧就唔知 send 咗去邊度啦。我唔要呢啲啊，我只係想要咩啊？我只係想要咧華讚嘅純愛啊！所以我哋一定要非常之小心咧，避開呢一個假象啊！如果我哋真係依附假象嘅話啦，咁跟住雖然啊，我哋啊係同 Guru Dev 啊，即係領導師啦 Vaishnava 一齊啊，我哋嘅依附啊依然啊係將我哋咧擺咗落去咩啊？燉咗冬菇啊，燉咗落去呢個地獄啊！我哋依然咧係唔能夠抽身，所以咧我哋咧喺嗰個 Guru Dev 啊嗰個大髀嗰度啦，而家好似喺呢一個咧 Pushmatoma Dam 啊，即係個地方啦，唔好讓你自己咧係離開走離開呢個 Guru Maharaj 啊！祈禱啊 ，Oh Paramanandamayi，Oh Purnamati Bhagavati，Oh Yogamaya Vinda Devi 啊，請你幫我啦！我知道你啊係呢一個嘅幫助呢個 Pushmatoma Rasha 嗰個誓言嗰啲跟隨者嗰啲嘅人嚟㗎，你係會幫佢哋㗎。我唔想有呢個力量啊！即係係我唔想咧有一個嘅有呢一個力量啊，佢好恰當咁樣咧嚟到去跟隨呢一個誓言啊！但係咧，你咧係非常之仁慈㗎，你一定要幫我啊！咁所以咧，透過呢個覺悟同埋感覺咧，就會嚟到你度啊！你嘅生命啊，先會咧咁跟住先會有覺悟同埋嗰個情感啊，你先會咧走去你嗰度，同埋你嘅生命先會成功㗎。你咧就如果唔係話，即係你咧就算係時時咁樣走近 Guru Dev 啦，同埋 Vaishnava 啦，但係咧你咧即係因為咁你成功嘅話咧，你就可以時時咧同 Guru Dev 一齊，同 Vaishnava 一齊，咁你咧就唔會再喺你生命裏邊咧有任何嘅問題，否則嘅話啦，依然好多問題咧喺四方八面咁樣等住你㗎，你點能夠咧逐一咁樣去解決咧？呢一個唔可能㗎，所以咧好認真咁樣去念誦啦，去閱讀啦，去向呢一個咧斷食女神咧去祈禱啦。我哋咧唔能夠自己一個，即係如果冇咗呢啲咁嘅神聖嘅人物咧嘅幫忙，我哋唔可能自己一個做到㗎。我哋時時都要好盡力去服務啲 Vaishnava 㗎。如果我哋能夠接收到咧佢哋嘅仁慈啊，咁呢一個先係我哋靈性生命嘅一個食物嚟㗎，好重要啊！Gopanande Hare Hare Bo，多謝呢一個嘅 Rajji Mohan Das 而家已經係成為 Maharaj 嘅一個嘅，即係佢將 Papuji 嘅課咧打咗出嚟啊！One Chakapaturu Bistra Kipa Sinu Besha Patinam Papa Vishnavel Namanamaha。